麻煩去星巴里，我有卡要開。收到，即刻到。大家好，今日我哋歡迎嚟到星巴里，我係星仔。咁今日呢，就呢啱啱出嘅就買咗個 Chaos Rising 英文嘅 ETB 啦，咁呢就係印蛙嚟嘅。咁當然張 Chase 就係嗰張SAR 印蛙啦，但係呢，英文呢就好衰嘅，佢冇保底嘅，所以呢，其實我覺得呢，開到九包白卡都唔出奇咯。不過最好就唔好啦，希望有張靚嘢啦。呢度都我記得都幾多靚嘢，然後最好就印蛙啦，好靚嗰張。但係就其實係印蛙前面嗰兩隻，我唔知中文叫咩啦，即係 Floki 同埋 Frogadier 都嗰張其實反而我覺得仲靚咯，唔知啦我覺得係咁啦。之後呢度有張有啊，呢度，但係都係嗰句冇保底，好恐怖。咁之前開過呢張㗎啦，係中文嘅，但係即係呢張幾靚，呢張我都如果開到都唔會咩，呢張又靚。係啦，比較少卡咯，呢一 set 就好啦，事不宜遲啦。咁話說咧，我個 friend 咧都買咗一盒日版嘅印蛙，佢買咗一盒咁大把，佢平時唔開卡嘅，佢就買咗一盒日版，之後就開咗嗰種印蛙咯，係黐線咯，2000幾蚊啊，日版都好似。OK，咁咧呢個 ETB 咧就有，有膠盒嘅，定係冇過應該上次。有個膠盒，有色仔，有呢個銀仔，好靚呢個，即係有嗰啲 damage 嗰啲。OK，即係有一包套，但係呢套係會掛揮卡嗰陣唔用。之後有一盒有個能量啦，之後有張 promo 嘅 Fennekin， 我哋之前開日版已經抽咗2張啦。OK， 嚟咯喎，9包 Chaos Rising。OK，by the way， 呢個 Mega 呢個 Pyro 好樣衰。開一包剪一包啊 Donphan, Braixen, Skrelp, Wimpod, Garbodor, Tauros, Deoxys, Beldum。哇！呢張咁奇怪嘅顏色。哇 AR 喎，哇！呢張好靚啊，我中意呢張其實。呢張咪聽。哇哦 ，nice！喂，卡套咧，等陣啊。咪聽，好中意。OK，入套。睇下可唔可以 continue 呢個運氣啦。咦，我留翻印蛙最後開咗啲樣衰呢個樣衰 Pyro 先。Keldeo, Energy, Kakuna, Remoraid, Patrat, Vulpix, Tower, Metagross, Ho-Oh, Mareep.
哎呀，哎呀，我唔小心，哎呀，又係呢條友嘅，唉，都記得佢，唉，唔小心開咗添，呢個 Philip。誒有張 Frogadier， 快出你嘅 AR 版啦，期待。我包普通卡得一張。係啊。唉，我唔做個 pack 出啊，突然間又開咗張出嚟。Breakson、Mareep、Donphan、Wimpod、Claydol、Deoxys、Delibird、Zubat、Kakuna、Energy。咦，兩張 Energy，OK。開咗兩張又唔掂，英文喎，英文有兩張算係咁個咯，好應該。Beldum、Flaffy、Octillery、Kakuna、Meowstic、Net、Deoxys、Watchog、Gudra。哎呀，OK，到。Golbat、Esper、Frogadier、Weedle、Tauros、Chespin、Delphox。哎呀，OK，最後三包 Chaos Rising， 三包都係 Greninja。今次啲盒貴喎，上次嗰盒冇人要啊，因為冇嗰啲咩噴火龍啊、比卡超啊嗰啲，所以冇人翻賣，冇嗰啲垃圾去 scalp 嗰啲卡。呢盒都算平啦，因為又係冇比卡超嗰啲，全 set 得個樣哇，人哋想要。哎呀，我 show 晒出嚟。哎呀，哎呀。Wimpod、Weedle、Crobat。好 last pack。嚟啦 Remoraid、Sliggoo、Emolga、Quillfish、Gliscopod、Tauros、Garbodor、Ampharos、Kakuna， 好似冇。冇嘢啊，甩下去。咦 ？EX？ 哎呀 ，Greninja EX 出嗰張 SAR 唔係好咯。唉，咁就冇啦。呢張我冇 OK 啊，呢張。咩啊？邊張啊？呢張垃圾嚟。玩咯玩咪會用嗰張。OK， 今日好似輸得幾慘，不過呢張幾好，呢張我幾中意呢張。之後 Philip 就唉冇嘢講。OK，
咁就係咁多啦。下集再見，拜拜。好啦，呢條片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嘅收睇。如果大家都中意星巴片嘅，就麻煩大家按讚、訂閱同埋分享啦，撳埋個鐘仔，有新片就會通知到大家啦。好啦，下條片再見，拜拜。